日跟住小助理自駕嚟到澳門，帶你行勻最奢華嘅酒店，感受紙醉金迷嘅一日。第一站澳門威尼斯人，呢度最出名嘅就係大運河購物中心、人造天空、貢多拉遊船，似真係喺威尼斯咁啊！唔使飛巴黎，呢度嘅巴黎人鐵塔超級還原，喺法式花園入面影翻張靚相啦！夜晚記得嚟永利皇宮坐纜車同埋睇噴泉喎。新濠影會睇唔睇到呢個8字啊？呢個就係亞洲最勁嘅摩天輪，坐喺上面可以望到成個澳門嘅夜景㗎。今日最後一站澳門倫敦人，大笨鐘1秒帶你穿越到英國。今日我哋感受咗澳門最頂級嘅酒店，幾個酒店之間嘅行程都幾遠下喎。好彩我哋有台3地牌車，今日行晒所有酒店都冇壓力，仲有更多粵港澳生活資訊，下次分享俾你。